你有冇試過以前進行復位，無論係醫生定物理治療師幫你都好，做完復位之後好似好咗幾日，但係幾日之後又暈返，你會諗啦，係咪啲耳石咁快又出返嚟呢？其實個問題唔喺手法度，個問題喺診斷度。究竟我哋有冇一個準確嘅診斷去知道究竟粒耳石係咪移位咗去邊一個方向？有冇做一個準確嘅檢查呢？嗱，我哋今日呢條影片咧會同大家分析下，究竟我哋叫向後嘅半規管同埋打橫嘅半規管，就係話當我哋出現移位嘅時候，佢哋出現嘅表徵係有咩唔同？大家好，我係物理治療師 Jeffrey， 我哋係香港少數集中於處理頭暈嘅物理治療診所，我哋會幫你處理耳石移位啦，我哋前庭系統嘅問題失調啦，或者係頸椎引起嘅頭暈問題，我哋會幫你從唔同嘅方法去解決你頭暈嘅問題。好啦，我哋入正題啦。嗱，我哋今日嘅主題咧係要同大家分辨，究竟咧我哋耳石移位係屬於打橫方向嘅耳石移位，定係向後方向嘅耳石移位？嗱，我哋首先要知道啊，我哋耳仔，我哋叫耳窩入邊嘅結構咧，我哋分開向前嘅半規管、打橫嘅半規管，仲有向後嘅半規管。通常咧80%至8成半人移位咧就係向後嘅半規管，但係同時間咧，我哋叫至少咧10幾個% 嘅人咧嘅我哋叫統計咧係移位咧去到打橫嘅半規管。如果我哋要檢查向後嘅半規管，我哋咧會進行一個叫 Dix-Hallpike test 嘅測試。我哋會將患者嘅頭部咧，我哋叫向後昂30度，然後我哋叫個頭咧向我哋叫假設向右邊啦，我哋旋轉大約45度。喺呢個角度裏邊，我哋要觀察病人嘅眼球戰動嘅方向。我哋應該要見到病人嘅眼球咧係向上再加旋轉咁樣跳嘅，我哋叫 rotation 或者叫 torsion 咁樣轉嘅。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會睇啦，究竟我哋叫病人嘅眼球咧喺跳動同時間佢哋有冇天旋地轉嘅情況。如果佢哋天旋地轉嘅情況，我哋叫大約維持30秒至45秒左右之後就散咗嘅話咧，基本上我哋呢個就叫 posterior canal canalithesis， 就係話向後嘅半規管耳石移位得唔得？咁我哋講緊呢隻耳石咧，我哋叫喺個管道裏邊浮游啊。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就可以做 Epley maneuver 嘅方法咧，去幫手解決問題。我哋要重複呢個步驟，重複做3次，得唔得？好啦，如果咧我哋叫咧做一個叫Dix-Hallpike test 嘅時候，做測試嘅時候咧，病人冇反應，咁所以咧我哋會嘗試咧幫病人咧進行一個叫 supine roll test， 就係叫兩邊側躺嘅測試。好啦，咁我假設咧個病人咧而家進行做測試啦，病人咧就平瞓，然後咧個頭部咧就轉右嘅。喺呢個情況之下，個頭部轉右大約90度角，鼻哥咧就完全打側噶啦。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會見到眼球咧，病人個眼球咧，如果係有打橫方向嘅耳石移位嘅話，應該會見到個眼球咧係左右咁樣戰動嘅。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會叫個病人咧就係叫打橫半規管嘅耳石移位。我哋會檢查病人嘅右邊同埋檢查病人嘅左邊嘅，即係將個頭咧擰向左邊。然後睇咧就係患者咧邊一側咧嘅影響咧比較大嘅。好啦，咁基於呢個方法，假設咧個病人我哋叫檢查到有打橫方向嘅耳石移位嘅話咧，我哋會進行嘅方法咧，我哋就會進行叫 barbecue maneuver， 就係我哋叫一個側躺嘅方法咧，然後幫佢旋轉進行復位。我哋以前嘅影片咧都有同大家詳細講解嘅。好啦，咁所以咧個情況之下就係咁啦，我哋一定要分辨就係究竟個病人嘅耳石移位係屬於向後嘅半規管，定係打橫嘅半規管。當然啦，我哋叫再更加深入嚟講，我哋兩邊半規管嘅移位咧更加有分支嘅。但係起碼呢剎那，我哋呢條影片俾大家知道，原來我哋要根據眼球跳動唔同嘅方向咧，去進行我哋嘅適當嘅檢查，就並非我哋叫所有移位嘅方法咧都進行一個方法就係 Epley 去做，呢個係萬萬不能，而且咧係絕對唔啱嘅，得唔得？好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如果大家咁多位就係話我睇唔明究竟眼球點樣跳嘅話咧，咁啊歡迎咧大家去揾我哋物理治療師咧，由我哋嘅物理治療診所唔同嘅治療師去幫你檢查究竟耳石移位咧去到邊一個方向，我哋全部咧都可以用唔同嘅方法去幫你解決你嘅問題，得唔得？好啦，咁咧相信大家咧對於今次嘅影片咧有一定嘅理解噶啦。如果對呢條影片有我哋叫喜歡嘅呢條影片嘅話，歡迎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我哋下次再見。